嗱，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，今次同大家開呢個盒咧，厲害啦嚇！2017年嘅世界冠軍版本，仲要限量398台嘅啫，全球呢個係其中一台啊！多謝13樓4樓每人一位，同埋佢嘅朋友路人甲借出嚟嘅嚇，即刻同大家開始。嗱，依家係一架咩車咧？我上網抄到咧，呢架版本同有啲冇貼紙嘅版本咧係兩架車嚟嘅。呢個有張貼紙嘅話咧，講到明係得398台。上網揾呢架車應該咧，當時賣59,800日元嘅啫。咁就講到明咧係得幾百架，亦都叫做 World's Edition 嘅，即係而家我哋手頭上呢個咧講到明係 World's Edition。咁啊，可能有啲版本咧就係比呢架車平啲，亦都唔係咁少嘅。咁如果觀眾想揾翻呢一架究竟係屬於邊一架咧，咁你要留意咧，有冇 DTM 呢個英文啦，有冇 Limited 啦，有冇 World's Edition 咧，你先至可以揾翻而家我手頭上呢個版本。咁可能裡面啲料都唔同嘅嚇，裡面有所提供嘅嘢啦、顏色啦等等，有少少唔同嘅嘢，咁就記住留意啦。當時呢個價錢，咁咧我花咗一段頗長嘅時間咧，都揾唔到而家 eBay 有得購買啊！即係如果你有冇人買咗之後掟翻出嚟咧，係冇嘅嚇。如果有嘅話，應該都係好貴好多啦，因為如果300幾台咧，啲人就會收埋，好似而家呢一部咧，路人甲呢一部咧，佢又唔會走去賣俾人。嗱，一件咁重要嘅物品啊，398台，仲有封口嘅嚇，要打開佢咧有啲肉痛啊。不過咧，為咗觀眾，為咗大家，今次咧就打開佢。好，戴翻手套之後，究竟裡面係點咧嚇？日本嘅好多模型都應該保留嘅呢個說明書，不過呢個說明書咧，哇，齊全嘅好多嘢啊！一陣間講啊，跟住咧，我相信呢塊最特別啦嚇。首先睇咗先啊，咁咧我見到咧網上面都有講，究竟你係398台裡面邊一架咧？呢架就係第111架，哇！仲要靚 number， 咁啊路人甲真係夠運啊！佢亦都可能係明知道呢個 number 唔通，照計係打開先知嘅嚇。咁我唔知道會唔會好似Team Associated 嘅嗰啲模型咁，嗰啲遙控模型咁咧，係打開先知道係邊個 serial number 嘅。咁我喺外面個盒度咧見唔到係111，咁原來呢一架咧發大啦，一個好嘅 number， 呢塊金屬底板啊，照計係7075嘅一啲靚嘅料嚟嘅，咁有 kick up， 亦都裡面有螺紋，裡面有啲CNC 嘅紋嘅嚇，偷輕少少。外面咧有啲窩形嘅嚇，兩邊有窩形嘅，前面有 kick up， 後面就冇啦嚇。呢個就係個底板啦，唔係完全黑色，接近黑色嘅鐵色啊！呢仲有兩粒突出嚟嘅物件嘅，咁睇嚟咧就同嗰個泵把啱啱吻合，咁所以唔係淨係靠嗰4粒螺絲去固定個泵把掛，話唔定咧呢兩粒嘢咧都令到個泵把唔會走位嘅，好特別嘅設計嚟啊！咁大家亦都可以留意下啦，佢喺廈門嘅室內場比賽嘅，照計就係嚇。咁咧都有好多訪問關於呢個冠軍車手阿 Ryan Maifield。咁我亦都睇咗嗰啲片嘅，哇，精彩得好緊要嘅嚇，個車好厲害。咁啊，大家都可以留意下。咁拎開咗個說明書之後咧，裡面係咁嘅。首先講完睇下我最想睇嘅油壓先嚇。咁而家你睇到油壓嗰個直徑咧嚇，好相當大嘅 Big Bore 啦嚇。而家嘅趨勢都係咁，去到2025年都冇大分別啦，都係咁粗嘅油壓。咁
咁你話而家嗰個版本同當時2017年嘅版本有啲咩分別咧？我唔知道。咁我相信而家有一路玩住後驅 buggy 嘅1:10嘅人士咧，更加清楚啦。可以留言講多啲俾我知嚇。而家呢個版本咧，你哋如果冇買到嘅話，而家睇緊嘅話咧，講下哇，仲有啲咩進步？講俾人知2025年究竟所有世界賽嘅車係會點啦？咁我見到咧就係一半 Yokomo 嘅設計咧，亦都係同亞蘇士嘅好接近咧，就係用呢個 bleeding 嘅辦法啦，即係必有出嚟嘅辦法咧，去整呢個油壓嘅，最尾用粒螺絲逼咗啲油出嚟，跟住先收緊呢粒螺絲，決定下你嗰支油壓芯喺邊個位置嚟做開始嘅嚇。咁有啲人咧就中意即係插晒支油壓芯入去先至扭實，有啲人咧中意掹晒出嚟，有啲人喺中間。咁呢個咧就悉隨尊便啊！當時嘅到現在咧都係咁樣嘅嚇，依有工具送嘅。咁嗰啲油壓拍咧就係黑色啤出嚟嘅，就唔係白色嘅，似乎啲物料上咧就冇乜太特別啦。啊，唔係喎，依個又啤出嚟咧，中間仲要收埋咗白色嘅油壓拍。呢個咧就呢個 edition 有啦，唔知你嗰個 edition 有冇啦？即係話咧，通常係用白色嗰啲嘅，呢個啤出嚟咧就反而係唔用嘅。呢啲當然要用啦嚇，咁所以呢啲部件咧可能就唔係當時呢個 edition 需要用嘅嘢啦嚇，裡面有特別版本嘅，咁有 O-ring 啦，當然嚇，呢套嘢得意。咁嗰啲彈弓係咩顏色嘅咧？係好似有啲深嘅紫色嘅嚇，我都睇唔清楚究竟係咩顏色，又唔係生咗鏽，啞色面嘅。深紫色，少少令，好特別嘅彈弓顏色。好，跟車嚟亦都有有車鈴俾嘅。咁我相信當時咧就即係啲人亦都有可能有自己買鈴啦，亦都唔奇嘅嚇。6角嘅車鈴 ，OK， 適合好多型號都可以用。咁呢個6角形嘅 size 咧，同我哋而家啲 touring car 咧應該係一樣嘅嚇，有好多好處。但係裡面嗰啲支撐就好特別啦嚇，你睇下望下，米字形仲中間有多個圓圈形嘅，令到呢個車車鈴嘅硬度咧有所增加。好，呢包亦都好特別嘅，一啲都唔平嘅嘢嚟嘅，2塊超過3mm，睇嚟4mm 咁上下厚嘅油壓架啊！咁咧呢度呢2塊可能都係車頭嘅，都唔奇啊！啊，唔係，呢塊車尾嘅，另一塊車頭嘅喺呢度。咁仲有啲支撐係一齊使用嘅嚇，亦都有個金屬嘅支撐。咁呢2嚿咧應該只係揀一嚿嘅啫，睇嚟呢嚿咧就啤埋一齊啊！依嚿先真正使用嘅，所以呢個 edition 咧點解貴咧？就係因為呢啲金屬料啦嚇。前面嘅油壓架應該有呢個金屬嘅支撐，後面嘅風翼咧就照計咧用翻呢2個膠嘅風翼嘅架啦嚇。好，呢一包有啲咩特別嘢咧？係我嚟固定嚿電嘅一塊碳板，接近3mm 厚。咁裡面亦都有啲係軟啲嘅海綿嘅膠嚟嘅。咁亦都有另一個膠嘅部分咧，固定嚿電嘅。咁我相信要提下依2粒金屬嘅料，睇嚟依2粒金屬咧，我嚟擰實嚿電嘅。咁亦都係一個特別版本先至會附送啦嚇。咁呢2粒嘢應該咧就係喺依2個窿上面擰實嚿電。仲攞到個車殼出嚟，呢個車殼咧面頭嗰陣顏色咧，咦有啲綠色嘅保護貼嚇，好纖幼。Yokomo 嘅依家常用嘅後驅車殼啊，咁咧聽講話呢度呢個玻璃嘅角度咧，由於係比較直嘅有好大嘅下壓力嘅，
以前係唔興咁樣嘅，而家咧所有車輛都係咁上下，去到今天都係咁樣嚇。車頭咧係會突然間好高，跟住低翻，令到咧車中間接近車頭嘅位置咧有啲好大嘅下壓力。嗱，仲有一塊好厚嘅尾翼，呢個尾翼真係犀利啊！摸落去咧好硬淨，同我哋而家 Touring Car 嘅尾翼爭得遠啊！Touring Car 嘅尾翼通常好柔軟嘅，而家哇呢塊真係緊要，好硬。嗱，我冇接觸到後驅嘅 Buggy 好多年啊，而家發現咧佢仲有另一塊 Lexan 片，睇嚟咧係有多一個風翼，唔知係咪你咁樣係一塊，咁樣又一塊啦。俾車頭用嘅嚇，中間呢個部分又唔知點用啊！如果有知道嘅嚇，網民請隨便留言。咁我亦都送埋400度油同埋300度油。咁睇嚟車頭同車尾咧有唔同嘅選擇嘅呢位車手。咁所以咧呢個版本咧亦都俾埋唔同嘅油壓，有300同400啊。好，咁呢一包咧應該係一包下搖臂嚟，可能睇唔出佢係車頭同車尾啊，睇嚟係車尾。咁亦都有兩支好貴嘅金屬物料，我嚟決定通常尾嘅 toe in 嘅尾嘅 toe in 咧嗰個臂咧亦都可以做出少少。咁除咗可以做到 toe in out 之外咧，由於有4方窿咧，佢係配合一啲4方格去做出一啲 anti squat 啦，或者一啲 anti dive 嘅作用。咁啊，同一般嘅現行嘅爛路車咧嘅配備好相近。咁我之前嗰包應該冇講錯，係後備。呢一包咧係前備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前備咧先至會擸埋 C 座一齊包掛 ，C 座加埋個轉向。咁呢個轉向你睇到咧，個轉動嘅支點咧個中心位置咧，就喺個轆嘅前面嘅，咁所以咧令到即係如果呢個咁嘅設計咧，呢個轉向形狀咁嘅設計咧，令到個車更加走得直嘅嚇。咁但係轉彎上面咧，咁樣可能差咗少少嘅。咁呢個係一個取捨嚟。而家望下2017年嘅版本嘅轉向咧，其實都有啲啟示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嗰個轉向中間個支點位置咧，係喺個車軸嘅前面嘅，而家唔喺中間嘅話咧，呢個係會令到個車走得更加直，可能直路咧就厲害啲啊。轉彎嗰度咧，可能就會冇咁多轉向啦。咁啊加埋 C 座啦，仲有啲金屬料，我見到有嚿金屬料喺呢度嘅。咁呢個金屬料可能係一個前面嗰啲偏嘅一個補強嚟嘅，拉實左右兩條偏。亦都係令到咧，如果萬一有咩撞擊嘅時候，架車可以繼續行嘅可能性提高。跟住有啤令啦，有波頭啦，仲有呢個應該係前泵把，好細個嘅一個前泵把。同我稍為熟悉嘅4驅爛路車一樣咧，依架後驅嘅爛路車咧都有2個 side guard 嘅。咁呢2個 side guard 咧係令到個底板咧更加鞏固，萬一有啲咩撞擊咧，個底板冇咁容易攣嘅，真係靠呢2個 side guard 啦嚇，佢係膠嚟嘅。咁而家見到咧，應該係2個 side guard 嚟啊。咁呢2個 side guard 咧，我比較熟悉，就算即係我唔對後驅嘅爛路車唔熟咧，我都砌過4驅嘅爛路車啊，最近嘅 X-Ray， 咁都見到咧。呢啲 side guard 咧係令到下面嗰個 chassis 咧嗰個底板咧更加硬嘅，係有鞏固作用。咁亦都有啲人選擇揀唔同嘅窿嚟上實佢啦，咁就可以校到少少嘅嗰個底板嘅軟硬。咁同埋有呢2個 side guard 咧，亦都可以幫忙咧，令到嗰塊底板冇咁容易撞攣。咁原來條天線管咧比較短嘅，如果今時今日嘅，可能而家嗰啲買到啲仲短啲都唔奇啊！咁呢包應該係一包尾波箱，再加埋咧齒輪嘅部分，起碼咧裡面有3個減速齒啊！而家見到有個金屬嘅
金屬呢個咧應該咧就係楞住個大嘅減速齒嘅，第二邊係大減速齒嚟啦。跟住仲有兩個類似咁上下大嘅後來嘅減速齒啦，先至到嗰個車軸嘅。咁呢度有微滑嘅一啲物料啊嚇，呢度幾多塊咧？3塊微滑物料，係俾呢個微滑裝置用嘅，係扣住呢個大嘅減速齒。佢大嘅減速齒喺呢度，中間仲有冇其他東西咧？有彈弓，呢個彈弓咧就係愛嚟較微滑㗎啦。嗱，憑樣子辨認咧，呢包咧就係個車頭嘅 bulkhead， 亦都可以話係頭擔。咁有啤領頭擔嘅另一個部分係愛嚟呢個部分咧，愛嚟扣住兩個車頭嘅下搖臂。咁跟住有啲部分咧係愛嚟扣住車頭嘅上搖臂都唔奇啊！呢兩個部分上搖臂就係一支推杆嚟嘅啫嚇。揀嘅波頭膠料咧咁嘅樣嘅，咁同你一般嘅Yoco 帽有冇分別咧嚇？呢個標誌一樣一模一樣，其他嘢可能都一樣，唯獨是嗰啲推杆咧，呢啲睇嚟係鈦嘅推杆嚟嘅。嗱，我望到嘅物料咧，似乎係 titanium 嘅物料嚟嘅。咁所以呢包嘢咧價值不菲㗎。嗱，呢一包除咗有雙面膠紙之外咧，仲有魔術貼。呢個魔術貼咧就俾你個車殼同埋頭先嗰兩個 side guard 夾埋嘅部分鞏固個車殼嘅嚇。仲有lock nut。嗱，呢一包咧就係尾慢向啦，同埋尾嘅 bearing hub。咁而家呢個尾嘅 bearing hub咧，我都見到同現在2025年嗰啲版本係相類似嘅設計嘅，係兩嚿砌埋嘅。仲有另一嚿喺呢度砌埋咗咧，可以容易啲調校到嗰個 roll center 同埋 camber 啦。當然，咁呢個係金屬嘅物料嚟嘅。呢嚿咧就膠嘅物料嚟嘅，咁我想問下現在2025年係咪通常係咁嘅咧嚇？抑或兩嚿都係塑膠嘅咧嚇？通常係似乎係兩嚿塑膠嘅機會大啲。咁而家佢送咗金屬料咧，又令到呢個咧係比較貴嘅一個版本啊。咁我見到呢度有啲膠料嘅係塞入去呢個 bearing hub 嘅下面嘅部分嘅，就係愛嚟調校下面搖臂嘅支撐位置嘅。咁所以唔單止上面可以調校嗰個上搖臂嘅高矮啦，下面搖臂楞住 bearing hub 個位置咧都可以作出調校啊，好多嘢可以調校。咁呢一包除咗有 servo horn 之外咧，最特別咧有 servo 金屬嘅 servo mount， 亦都有啲碳板話唔定咧愛嚟攝住一啲位咧，令到適合唔同嘅servo 嘅大小啊嚇。有唔同嘅 servo 嘅話咧，就可能需要攝唔同嘅碳板啦。跟住有兩嚿金屬嘅 servo mount， 咁又令到呢包嘢又貴啲嘅。我頭先揾嚟揾去都揾唔到呢個部分，原來喺呢度啊，就係個珠叉。珠叉係一個齒嚟嘅，所以咧頭先我點解揾少到一個齒咧？因為其中一個齒嚟咗呢度啊。咁係金屬嘅珠叉啦、珠叉盤啦、珠叉片啦、珠仔啦、彈弓啦，同埋所需要嘅部分啦、啤領啦等等。咁呢個係相當之着迷嘅，令我好中意製珠叉。咁睇下佢有幾多個窿位，好多個窿位，費事數啦嚇。但係佢俾咗兩種大細嘅珠仔，最大嗰種都係得2mm 嘅啫，咁上下啦嚇。可能係美製都唔奇嘅，但係似乎係公製2mm。跟住仲有啲細啲嘅珠仔咧，係比較側壓，當係側壓啤令咁使用。咁一共有15粒大嘅，咁未必用晒15粒嘅。通常咧都係即係even number 嘅，應該咧係眾數嘅。咁我唔知道入幾多粒啦，照計有比多。嗱，跟嚟呢一包珠叉呢一包咧，仲有兩種油啊，千祈唔好撈亂。淺色呢個先係珠叉油啊，深色呢個咧
應該就係有嗰啲萬向節嘅潤滑油嚟嘅，用錯咗大件事啊！仲有0044一包包開嘅摩打齒，幾多齒嚟嘅咧？22齒，48 pitch。仲有 Yopo 自己本身嘅一啲工具，係呢支就麻麻地啦嚇，扭得多就會塌嘅啦嚇，所以我最尾都係用咗啲即係鐵定鋼嘅東西嚇，用鋁嘅比較論盡啲。嗱，說明書包住裡面咧有藍色嘅皺紋膠紙，我嚟遮玻璃嘅，呢個顏色好特別。亦都有一定日本最興嘅邊個買咗呢件貨品啦嚇。嗱，貼紙就冇講呢個係一個特別嘅 edition 嚟嘅，只係話呢個係一個 YZ2 嘅一個 model。咁但係都幾靚啦嚇。說明書跟嚟嘅呢一份刊物咧特別重要啊！呢度講明咧呢個版本呢個 Works Edition 嘅版本咧有啲咩更改啊？咁例如咧呢兩個係金屬件啦嚇，又或者呢個車頭嘅一個上面嘅膠咧係硬嘅物料啦，又或者呢個部分咧同原本車又唔同啦。睇嚟呢個咧呢個 Center Link 咧都係特別啲嘅版本嚟。咁呢個補充物料裏面咧就講明啦，呢啲部分啦，呢個 Rear Suspension Mount F 同埋呢個 Rear Suspension Mount R 咧都係金屬版本嚟，都係唔同嘅版本啦，同原本量產型嘅車。咁呢塊碳板唔同咗啦嚇。頭先我哋見到一個鞏固碳板嘅金屬件啦，又係呢個 edition 先有啦。原來個 motor plate 個摩打片咧都係唔同嘅。咁呢度仲睇到咧嗰個微滑裝置咧，唔係得兩塊物料啊，有3塊特別嘅軟啲嘅物料啦，同埋呢個設計都令到咧係有啲複式嘅設計啊，即係要用呢兩塊最重要，因為呢塊咧應該咧就係比較最後嘅比較最滑嘅地方啊，反而咧呢度調校咧係好重要嘅嚇。一般嘅車輛都係得兩塊啫，夾住咗嗰個大嘅減速齒，但係而家呢度咧似乎前面嘅調校咧係重要啲。咁佢亦都有講咧話，譬如呢個咁嘅 gearbox support 又係呢個 edition 先有啦。咁個 C 座咧係用 graphite 嘅，即係個物料都唔同嘅。又或者咧個頭臂咧，頭嘅下搖臂咧物料都係唔同嘅，轉向物料又唔同嘅，等等都係 graphite 嘅。咁呢度亦都有講咧個六角同埋嗰個 U joint 咧，又係呢個版本先有嘅。咁頭先嗰啲油壓芯咧原有 titanium coating 嘅，雖然佢係銀色，咁又係特別版本嚟。咁好奇怪啦！嗱，我哋頭先見唔到有綠色彈弓，咁但係而家佢話咧呢個版本咧係綠色彈弓嘅，話唔定係好深嗰隻綠色啦。唔通我色盲？咁啊，希望大家你喺鏡頭上面見唔見到係綠色咧嚇？佢話係 green 嘅。咁我再用近鏡睇下真正嗰4條彈弓，點我都睇唔到係綠色喎。嗱，頭先我亦都冇估錯咧，嗰個 servo mount 咧。呢個叫做 Z2 203A 呢個部件咧，又係呢個 World Edition 先有。咁而我諗好多人都覺得呢個部分都珍貴嘅。呢個部分有埋嗰日 Ryan Maifield 贏出嘅嗰啲 setting。咁如果喺翻嗰度再玩嘅，假設啦嚇，咁有一個好嘅指引。咁原本呢份說明書咧，我諗我都揭得快啲啊！你中意睇嘅話，你就自己 pause 啦。嗱，豬仔咧原來一共要入14粒嘅，咁佢只係俾多1粒嚟嘅啫嚇。咁總共有幾多個齒輪咧？呢度望得好清楚啦嚇。有2個細嘅減速齒，一個大嘅喺出面，同埋嗰個豬叉嘅減速。咁呢個部分已經修改咗啦，唔係原本都係得2塊微滑物料啊。
咁而家呢度我嗰個3塊，唔通嗰度地方係需要特別好嘅調校？呢個唔知道。咁跟住咧就整下尾波箱，砌落個車架度。咁頭先嘅呢一塊物料咧已經變成一塊碳嘅物料啦，有啲嘢可能唔同咗啦。好，跟住整個轉向咯，車頭轉向同埋下搖臂咯。咁啊，真正有個泵把嘅，個泵把真係要食入嗰兩個窿度嘅。咁而泵把之前咧，原來有嚿膠料，嗰嚿膠料咧就係食入去個金屬板嗰兩個窿度啦。好，咁嗰個尾嘅 bearing hub 咧嘅設計比較複雜嘅，但係由於咁咧可以作好多調校。咁我諗今時今日嘅所有後驅嘅爛路車咧，都係咁上下嘅設計，4驅都係咁上下嘅設計啊嚇，咁先係最精密嘅調校嚟。好，跟住咧就整上搖臂啦，上搖臂應該唔係好困難嘅，都係普通推杆砌埋嘅啫。跟住嗰支油壓究竟有幾多個水泡咧？呢度有冇講咧 ？X ring 1個2個 X ring 咁我中意嘅。越多水泡就應該越難漏有啲嘅嚇。有2個 X ring， 中間有個 collar。咁咧仲要攝嘢，有支油壓心裡面嘅。咁點解要攝咧？因為驚住嗰個油壓拍咧黐住下面個底咧，就令到有張力。好嗱，有冇講點樣入油咧？掹出嚟入油嘅，跟住成個冚落去嘅。唔係，呢度有講啊，懟晒入去先至擰實。咁即係話咧，支芯會向裡面縮噶啦，應該。咁呢個部分整埋4支油壓上架車度。呢個部分咧就整 servo。咁跟住接收同埋電變。原來電變咧喺個車嘅比較高嘅位置，喺嚿電嘅上面嘅。咁可能我俾我整，可能會整翻矮啲啦。咁但係佢個接收又係打洞，又高少少。咁可能裡面啲位真係好逼夾啦。跟住先至整摩打。咁遲先整摩打嘅。咁呢啲步驟當然啦，一般玩到呢啲車嘅人士應該都自己可以自己作出控制。嚿電咧可以打橫，亦都可以用2嚿電 separate pack 嘅打直咁製，哇好多變化，可以用分體電嘅原來。好，咁嗰條車胎咧，呢度就冇贈送啦。就算 World Edition 用嗰條車胎都冇贈送啊！咁我睇到嗰條 track 咧，佢唔係真係一個地氈嚟喎，唔知係咪都係用翻泥嘅。咁所以佢而家咧連胎都唔送，跟住個車殼。咁而家呢度呢個，有嘅，呢度係可以加隻風翼仔落去嘅。咁呢本說明書最後咧有個空白嘅 setting sheet 啦，跟住有成個解剖圖啦。同埋咧有部件辨認，咁就完啦。嗱，我喺度感謝13樓細佬門阿偉同埋佢朋友路人甲啊，借出啲咁好嘢可以摸下、睇下同埋大家分享下嚇。如果喜歡呢啲片嘅，請你 like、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嚇。可以揾翻播放清單裡面 Yokomo Vintages 揾到其他 Yokomo 嘅所有古舊車輛或者係新嘅車輛啊。如果唔喜歡古舊車輛，可以揾到我最近試嘅 A88RR 同埋 MTC3嘅一啲片段啦，又或者我嘅遊記啦，或者養魚啦等等嘅追蹤住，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